可以。最近喺 Fast 上面好紅嘅大隻仔泰國菜。啊，咁我哋嚟實測下男仔係咪都可以受到嗰一啲嘅優質待遇咧？佢會用胸肌嚟幫我餵飯。佢好似聽講佢嘅手臂係我個頭咁大。係啊，到底係咪真嘅？公主抱我啦！香港嘅猛男餐廳啊，同泰國嘅有冇分別？同馬拉嘅有冇分別？啱啱已經喺門口見到有幾個大隻佬，好似好大隻真係。大家好，我係芝芝。我係 JoJo，我係 Chris。Let's go！ 已經進入咗狀態。我緊張到已經唔知講咩啦。唔需要講嘢。哦，喂師兄，全程交俾我做。喂，梗係乜都得㗎我。喂，呢下有少少，我唔知自己中意男仔定女仔喎，而家搞到我。哇！喂，師兄，你中意男仔定女仔先？見到你之後中意咗你。哇！哇！喂，我想講咧，有人喺你隔離耳邊講悄悄話嗰種感覺咧，好似嘅，好色情啊！係得我先俾到呢種感覺你嘅，第二個可能俾佢。你冇試過俾啲男人喺耳邊咁同你講嘅？係嘛？係嘛？咁你要試。係嘛？我明啊！佢講呢啲説話係好勁喎。係嘛？佢係有訓練過。你練咗好耐咯，真係。我想講我有啲唞唔到氣啊！咁因為我覺得咧，每一個女仔都要嚟呢度體驗下，因為咧呢啲女仔全部都面紅晒啦，然之後好開心啦，係真係好開心啊！係有少少係你可以用快樂買到錢嘅嗰種感覺，用快樂買到錢。咁各位，如果好呢條片多人睇嘅話，我睇下可唔可以嚟認真做一日。咁勁！係點嘅？做完呢間餐廳之後，我每一個幾月邊個研究呢啲咁好嘅餐廳㗎？我好開心啊！見到呢樣嘢真係。咩道德在哪？睇咩啊？冇啊！觀摩學習，觀摩下先。觀摩學習。轉頭你可以體驗下。哦。今晚有3個猛男俾你選擇，任君選擇。咁我要同你介紹下一個猛男特飲嘅 menu 先喎。我點咗啦。點咗添啊？但係向邊個落㗎你啊？我向你落咯，得唔得？你通知佢啦。跟住你可以揀選你嘅猛男。哇！如果行過嚟個猛男你唔滿意嘅話，要換人。哇！係啊，可以。喂，師大點解咁大隻？點樣入行啊？我想入行。點樣入行？佢有冇潛力啊？冇肌肉嘅可唔可以入行？爭少少。哦。全部人都係面帶住笑容啊！每一個人都係。緊張開始。開始緊張。開始緊張。開始緊張。定啲望佢，你可以，你可以。我做唔到。嗱，咁你擘大個口，邊埋，跟住我就會放入去。我好有情緒啊！呢畫面，呢畫面好有愛。甜唔甜啊？我哋係 match 㗎。你哋係 match 嘅畫面㗎。你話嘅水都甜啊！你哋平時仲有啲咩絕招嘅？如果水果可以攞個口餵你咯。你都我想望好有愛嘅畫面。你哋係 match 㗎。你哋完全係一對啊！係啊，29。我係有啲怕醜喎。好明啊！女人性啲。OK。真係直視唔到。看咗。冇啊！而家呢個縮就咩都冇。我呢下暈船啊！哇，好正啊！未飲過咁好飲嘅檸檬茶。住我先，挨住我先。佢哋個胸肌係大過我頭啊！係望住佢，望住佢佢哋係好精準㗎，佢哋完全係眼神係凌厲，我明喎。誘惑。佢呢下我係一個女仔，我會原地就暈低。我明點解會沉船咯。同埋佢哋講啲嘢係好曖昧。大家，如果呢條片有好多人睇嘅話，阿 J 會過嚟做一日，記得過嚟幫襯。試下食物周數先啦。佢哋最渣我哋。係咯，佢揸到佢最渣我。係咪啊？不過嗰個 feel 到佢係有少少真摯嘅，佢有帶少少感情嘅。佢呢個冇感情咁橫過你哋度。明喎。咁勁！佢對每個人都係咁講嘅。嗰陣試下。受不了一點。唔知係點樣認證嘅呢個。係咯。呢下 Inter
十條嗰陣已經要錯兩下。要喎，呢個條都係唔着衫喎，一定唔着㗎。震撼教育。我呢邊小鮮肉未食嘢係咪？我未食啊。你想食甜嘅咧？我都中意。你食啲白色嘅啊？食糕啊！招啊招心動咗啊！咩啊？嗌咗啊？掂唔掂？俾你出一半咯。喂，你嚟啲啊！係啊，一路嚟切咯。好啊，好嚟啊！好。嚟噶咯，準備噶咯。犀利！佢完全係唔眨眼，手起刀落式嘅操作啊！咁多位，好暈啊！我未食已經飽啦。得閒冇嘢啊？邊啊？乜鬼嘢先？係佢啊！鬼嘢！使唔使除衫嗰啲先？要啊！係啊，除埋褲啊！除埋褲！除埋褲！你個頭挨住我身後邊。哇！救命啊！喐下，推唔推落空？救命啊！俾隻手嘛。好。哇！感受到先。啊！唔係你唔好淨係嗌，你話感受到係咪？OK，感受到，我哋下一步。好，你定啲先，你唔好咁慌張。係。咁咧，我哋呢個嘢飲咧，要你緊握扶手嘅，你要捉住。冇錯。咁你係會中意温柔定粗魯㗎100%， ？100%。1000%粗魯。嚟㗎咯喎！中唔中意啲大嘅男仔啊？好靚啊個畫面！喺邊啊？喺我心入面咯。咁咧，我要為你食嚿青蘋果啦。咁你係要望住我食嘅喎。望住我。我要投入感情。望住我先。你似頭少少喎。哇！我把持不住啊，爭少少。你輸俾佢爭少少把持不住啊！望住我先。hold 得住，hold 唔住，嚟起身先。冇錯，要嚟我俾你啦。我會撞到呢個啊！唔會嘅，你定邊好多？拍住我，嚟啦！我個尾啊！中唔中意我？一定啊！我幫你遮翻住先。我先嘗試隱藏咗我嘅隱性取向，嘗試對佢主動翻。我第一次見到咗係呢種心心啊！有少少喎，唔知大家有冇見到？我偷偷地錄低咗。哇，係咯，做一個專業嘅猛男係咩都會識嘅。係啊！佢哋話你差男啊？係啊，佢話你好差啊！呢個你對個個女仔都係咁好啊？佢話。咩啊？佢話你對個個女仔都咁好。唔係，我對你都好好。我對你我未見過一個女仔咁主動啊！佢哋個樣叫真係好幸福，好似戀愛咗嗰種咁啊！佢哋嘅笑容係甜笑容，係呢啲。啱啱我都有啲甜笑啊！呢下冇可能唔甜笑。係咯，我明喎。大家想試下咁刺激心跳嘅感覺係可以試一次。間唔中體驗下。冇，如果唔係你會唔健康。大家有預算嘅話，可以嚟試試算。我睇到都熱咯。係啊，睇到都出晒汗咯，而家係。哇，好 crazy 啊！呢個地方，係咪啊？仲有好多。有90%都係女仔嚟，隔離有兩個姐姐，40幾歲嘅姐姐，都沉迷咗喺肌肉上面。
嗰件肌肉係咩年紀都有人中意。大家咪好想睇下 JoJo 一日肌肉店長，大家快啲 comment。呢條片喜歡這個優質的創作者，就趕快去 follow 他哦！你有發現其他更具爆紅潛力的影片嗎？趕快投稿給達人秀吧！點擊下方觀看更多有趣內容。